尋日咧幫一位客人做元神功嘅時候咧，我就問咗佢一個問題。我問佢：你對自己將來有啲咩抱負啊？你想成為一個點嘅人啊？但係咧，佢好簡單，淨係回應咗我一句咧，佢就好想成為一個幸福嘅人。聽到呢一個答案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有啲愕然嘅。我覺得原來幸福喺一啲人嘅心目中咧係好難得到嘅一啲嘢嚟嘅，好似遙不可及咁樣。但係其實咧，我想講幸福咧，佢係一種精神狀態嚟嘅，唔關乎你處於咩環境，或者係你遭遇緊啲咩問題，一切外界嘅嘢咧，佢唔能夠去決定你係咪一個幸福嘅人。只要我做到呢件事啦，或者有人對我好好啦，我先至會覺得幸福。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等同於你係假手於人，將自己嘅幸福寄託咗喺人哋嘅手上。幸福感其實係處於喺精神世界嗰度，而唔係外界嘅條件去滿足嘅。如果你一直向外尋求你嘅幸福嘅話咧，我可以話俾你聽咧，100%揾唔到嘅。好似一啲農村嘅小朋友咁樣咧，你俾一個熱辣辣嘅番薯佢，佢嗰一餐食得好溫飽，其實在於佢哋嚟講，佢哋已經係好幸福、好滿足。當下嗰一種感受去決定你幸唔幸福，而唔係你手上揸住嘅係一個番薯啊，定還是係一啲奢侈品咧？只要嗰一刻你願意俾自己幸福，其實你就幸福㗎啦。